咁我就 sell 翻 squishy 啦，唔係咁少㗎。咁 N 有3字啦，咁好攰大家。咁我好快速咁樣 sell 啦。咁首先咧就呢堆嘅冬甩啦。咁我係之前 sell 晒啦，咁然之後又再補貨啦。咁首先有 sell 款算啦，咁就呢隻款啦，呢隻啦，呢隻啦，呢隻款啦，呢隻款啦，即係就呢隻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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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呢隻嘅，咁就咁多啦。咁就隨機俾你㗎啦。咁而家 sell 翻4蚊一隻啦，係啦。咁如此類推啦，即係2隻就8蚊啦，3隻就3隻就12啦，係啦，咁樣如此類推啦。然之後咧就呢隻嘅呢隻嘅cupcake 啦，咁好 soft 啦，好 squishy 啦，咁就 sell 翻佢8蚊啦，我見人哋 sell 12蚊咯，係我唔知啦。咁就如果咧你咁樣啦，一隻咁樣擺喺冬甩啦，之後配其他一隻 squishy 咧，即係配咩 squishy 都得㗎，配咩 squishy 都得啦，即係我以後 sell 啲 squishy 全部都係配 mash 埋一齊啦。咁就一隻就4蚊啫嘛，我 sell 緊。咁如果咧你配另外一隻 squishy 呢隻咧就會平1蚊啦，即係3蚊啦，加呢個咧，咁我啱啱 sell 呢隻8蚊啫嘛，咁加埋一齊咧就11蚊咁樣啦。咁但係咧如果加埋一隻呢啲 squishy 咧，唔配其他 squishy 呢隻4蚊啦，係啦，就係咁啦。咁啊，所以呢隻頭先講啦，即係呢隻嘅 squishy 啦，好 soft 啦，好 squishy 啦，有 crash 喺隻眼度預咗㗎啦，即係所以有問題啦呢度，咁係唔係咁黃嘅，喺個鏡頭顯到有啲黃咁樣啦。sell 翻呢隻 panda 賓，我買翻係17蚊，咁我係貴咗嘅買貴咗，咁我而家 sell 翻係6蚊啦。即係就呢隻 rose soft 啦，勁過分啦呢隻 rose soft，又唔知講咩，黐脷筋啊！之後咧，即係因為我今日生飛之後黐脷筋，咁之後電我冇撳大聲，我輕撐嘅啫，面好大條，好 soft 啦，好 squishy 啦，咁就 sell 翻佢4蚊啦，冇人要當 extra 送啦，我買翻嚟呢隻係17蚊，都係17蚊，係啦。然之後咧就呢隻 peach 啦，好 soft 啦，好 squishy 啦，咁啊 squishy 個 iPhone 嗰隻，咁但我戴咗塊鏡，所以就可能冇咁 squishy 啦，咁係啦，咁我今日買晒啲沙，咁就呢度大 defect 啦，唔係好大嘅啫，唔係好深嘅啫，但係咁有啲 crash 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啦，我見人哋 sell 55啦，咁我而家 sell 翻45啦，係啦，平蝕㗎呢隻。之後咧就呢隻我個喉嚨痛，呢隻 peach 好 soft 好 squishy 嘅 squishy，即係有生產問題，呢個唔係我練到咁啊，我買翻嚟就係咁喎，呢個分開嘅位，咁我入面有啲甩皮唔知咩啦咁樣啦，好 soft 好 squishy 但係就有電話繩啦，就係咁啦，係啦，sell 翻佢7蚊，我買翻嚟14蚊嘅。之後咧就有 face bun 呢個 face bun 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啦，咁就冇乜 crash 冇乜 defect，但係呢個就係生產問題啦，咁就 sell 翻佢3蚊啦。跟住呢隻嘅麵包絲人啊，好 soft 啦，但係唔係好 squishy 嗰隻啊，你唔知點樣買係就係咁。咁我之前係 sell 到5蚊嘅，而家 sell 翻佢4蚊啦，蝕㗎啦，真係冇得再平啦。跟住咧就呢隻哇呢隻嘅冬甩啦，但係就唔同啱啱嗰啲嘅，佢係咁樣嘅，咁係 lashes 嘅，咁好 soft 好 squishy 啦，唔多 squishy 啦。咁呢隻冬甩咧就 sell 翻5蚊啦，佢唔同其他冬甩嘅，咁佢呢隻係實啲嘅，冇咁即係冇咁輕飄飄咁樣啦。即係呢隻 toast 啦，呢隻 toast 咧係我之前咧買翻嚟咧係14蚊啦，咁我而家 sell 翻去6蚊啦，都唔係好貴啫，平咗一倍價錢啦，差唔多1倍有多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啦，咁6蚊啦呢隻就，跟住有一 set 啦，呢一 set 咧係我睇唔睇 set 好咧，我而家仲問緊我睇唔睇 set 好，算啦，我應該唔睇 set 好啲，係啦，跟住之後就呢隻嘅 toast 啦，好 soft 啦。好 soft squishy 啦，較快，因為我較快嘅，所以唔黃見到好 squishy 啦，咁好 soft 好 squishy 啦，但係佢就我買翻嚟呢隻係7蚊啦，咁我而家 sell 翻去5蚊啦，係啦。跟住就呢隻hot tea fish 啦，咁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咁我買翻嚟就呢啲嘅生產問題，呢個唔知點啦。即係就好多 crash 啦，睇都冇乜 crash 㗎啦都係啦，sell 翻佢6蚊啦。跟住就呢隻嘅 squishy 啦，好 soft 啦，唔算話超 squishy 都有，但係都有回彈嘅。咁佢個底咁樣好逼真我覺得，咁佢就 sell 翻佢9蚊啦。之後咧就呢一 set 嘅會有 creamer 嘅 bread 啦，同埋 toast 啦，咁一 set 就12啦，單買一隻就7蚊啦，係啦，單買一隻就7蚊啦。之後咧就有呢一隻嘅蛋糕啦，咁佢條尾又即係佢嗰個底有啲點斷咗嘛，類似咁，之後咧就未完全啦，佢啲 sprinkle 都有甩到啦，咁佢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嘅兩隻度，咁佢爛咗啦，咁如果你一隻原封不動咁樣買咧就7蚊一隻啦，咁如果咧你分開即係分開，我冇人分開一齊買㗎啦，係咪？咁分開一齊買咧就呢隻3蚊啦，呢隻4蚊啦，係啦，咁我諗應該係黐埋一齊買㗎啦，咁冇人要就當睇下點啦。之後咧就係一啲 squishy 波啦，咁我就 sell 翻一隻出嚟啦。咁我哋食咗嘅，咁呢啲咧就好 soft 啦，可以掟嘅，咁就我呢啲 sell 翻佢4蚊一嚿啦，係啦。
咁當我 sell squeeze 就咁多啦，因為我退坑啦。咁呢次係 non-red squeeze 嚟嘅，咁我啲 red squeeze sell 晒㗎啦。咁希望大家幫我手清晒呢啲 squeeze 佢啦。咁就因為新年啦，咁就想清翻佢，突然之間唔知順便就清晒佢啦。咁係啦，咁希望大家會幫我買啦。咁係啦，咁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咁係喎，未講買家須知先。咁買家須知咧就係要係買滿40蚊咧先至可以面交啦。咁就就可以郵寄嘅。咁但係郵寄就要先寄錢後寄貨俾你嘅。咁寄失不負責啦，郵費自出啦。咁態度好咧就可以即係面交咧就可以想點咧？態度好咧就可以小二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咧面交地點咧只限沙田火車站、火炭火車站，之後就係即係仲有葵芳地鐵站啦，然之後就荃灣地鐵站啦，係啦，同埋新城市廣場啦，同埋葵興廣場啦，係啦，就係咁啦。咁就記住啦，寄失唔負責嘅，最低消費就30蚊啦，就咁樣啦，好啦。算啦，最低消費就20蚊啦。咁之後買滿20蚊咧，冇，最低消費就15蚊啦，係啦。咁咧就退坑啦，好啦。咁之後咧，算啦，我而家咧真係唔知講緊乜嘢啦。好啦，拜拜。係啦，好啦，咁拜拜啦。咁詳情咧就喺 description box 會列出買家須知。